屏蔽究竟係唔係越密越好啊？其實個答案係呢一樣嘢，其實你聽落去，你慢慢你就唔中意聽。大家都知啦，咁啊其實電源線你知啦，咁啊盡量嚟講係唔可以放喺地下，唔可以揩到地下嘅。喂，Hello，大家好。咁其實咧取決一條線材啦，咁佢個聲音好與壞啦，咁其實有好多因素嘅。咁啊，例如咩咧？咁啊，當然最緊要係咩咧？佢個導體嘅材料啊，個純度啦，嚇咁啊，導體嘅結構啦，嚇咁啊，仲係咩啊？絕緣物料嘅成分啦，咁啊，同埋一啲諧振嘅處理啊，咁同埋咧最重要一樣嘢咩咧？就係佢嘅線材嘅屏蔽嘅設計啦。咁點解我咁講啦？咁其實主要我想借呢個機會咧，同大家介紹咧一條咧日本 AET 都係最新出嘅，個型號叫做 C10 咧就叫 C10650NI 嘅，咁係一條咩樣咧？就係好似我手上呢一條啦，攞俾大家睇一睇啊，就係一條咧。我哋叫好似電話繩嘅，好似我哋咧以前咧80年代啊嗰啲嘅電話繩嘅一條咁嘅東西。咁究竟我而家手上呢一條 AET 嘅電話繩究竟有啲乜嘢特點咧？咁佢嘅工作原理係啲乜嘢咧？有邊啲線材係適合使用啊？咁同埋點樣用先可以發揮到佢最大嘅威力咧？咁樣唔好行開，轉頭同大家介紹。咁好啦，咁啊時間關係啦，咁其實我就將呢一條電話繩咧就開咗出嚟啊，放咗喺度啦嚇。咁啊雖然咧我擺咗個地盒喺度啦，咁其實今日咧我哋嘅主角就唔係呢個 Telos 嘅 GNR Mini 地盒嚟嘅嚇。咁但係擺喺度咧當然有佢嘅作用啦。咁啊轉頭同大家講啦嚇。咁啊講一講呢條電話繩先。而呢一條電話繩啦，咁啊大概裏邊嚟講個直徑係2 但係2 cm 左近啦。咁啊根據廠方嘅資料，咁其實嚟講你係可以用到喺一條咧大概2米到2.5米嘅電源線啊、信號線啊、喇叭線咧，其實都係夠用嘅。咁啊轉頭都可以同大家講講點樣用啦。咁啊先講講呢一條電話繩嘅型號先。呢一條電話繩嘅型號咧，咁啊叫做 EVO C10650NI 啊。咁好啦，咁啊其實我就唔知點解佢廠會定到咁複雜啦，咁啊大家未必記到㗎啦嚇，我自己記唔到，咁啊上到嚟咁啊同我哋同事講話，喂，我要條 AET 嘅電話繩，咁我哋就知㗎啦，咁啊要叫電話繩就得㗎啦嚇。好啦，咁啊俾大家睇睇個物料先啦。咁啊其實呢個表面上其實就係一條咧塑膠嘅物料喺個面啦。咁其實咧，咁其實呢一隻物料其實就係一種咧嚇咁啊特殊嘅一種係 PE 物料，而內部啦咁其實就混合咗咧幾款唔同嘅一啲金屬嘅粉啦。咁你知有金屬成分嘅嘢先至可以做到屏蔽作用㗎嘛。咁其實呢一條線咧其實嚟講我自己試過啦。用喺電源線同埋信號線嘅效果啊，其實就非常之明顯。好啊，咁啊點樣用咧？咁啊時間關係，其實我就已經係攞咗一條咧嚇，咁啊借咗Telos 嘅一條我哋叫 Blue 嘅電源線啦，俾大家睇睇啦。咁我就自己係已經係裝咗上去嘅。咁啊點樣裝咧？咁其實好簡單啦。咁其實佢本身喺個頭嗰度咧有一個魔術貼啦。咁你只要咧一開始咧就裝咗個魔術貼喺個頭先，固定咗喺個頭嗰度先，令到佢唔好喐。好啦，之後咧慢慢咁箍咁箍到去個尾嗰度啦，咁啊同樣都係有一個魔術貼啦。咁你將佢固定咗咧。咁其實咧呢一個我哋叫外置屏蔽嘅東西咧，就已經係可以做成咗㗎啦。咁啊我哋拎走個地盒先。好啦，我俾大家望一望。好啦，咁究竟呢一個外置屏蔽嘅東西啦，咁其實係有啲乜嘢作用咧？咁樣咁其實啦，咁啊主要嚟講有3方面嘅。邊3方面咧？第一樣嘢當然係屏蔽啦，有屏蔽嘅作用啦，因為佢其實本身呢一個你繞住喺外邊，咁亦都係裏邊本身亦都係一啲金屬粉嘅成分啦，咁啊當然可以隔絕到我哋一般嘅 EMF 啊、RF 啊或者一啲靜電嘅東西嘅嚇。咁啊好啊，或者你會問我啦，喂 Peter 唔係喎，喂屏蔽咁咁疏落。咁個屏蔽得唔得㗎？咁樣咁啊有啲師兄都會咁問我嘅。咁其實第一樣嘢咧，咁其實我想借呢一集啊，同大家解釋一下啦。屏蔽究竟係唔係越密越好啊？其實個答案係 no， 係唔係嘅。咁點解咁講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大家其實可以試一試嘅。嗱，你咁最簡單，你可以去超級市場啦，買一啲我哋譬如煮食用嘅一啲錫紙啦。咁錫紙其實都係屏蔽嘅其實一種啦，金屬嚟㗎嘛嚇。咁你可以將一條錫紙你試下咧，翻屋企咧包落一條電源線，包到密質質啦，咁再插落去聽咧，冇錯，真係靜咗嘅。但係同樣一樣嘢就係話，由於你包得太密，
你會導致到咧呢一條電源線咧嘅聲音咧會變得係太好牛同埋好暗嗰啲聲，高音係完全係冇咗啊！直情係呢一樣嘢，其實你聽落去，你慢慢你就唔中意聽㗎啦。咁所以咧，屏蔽呢一樣嘢咧，唔係越密越好嘅。而呢一類嘅外置屏蔽嘅設計咧，點解佢要做到咁疏落咧？原因就係話，因為本身一般嘅電源線嚟講咧，佢本身亦都係有一定程度嘅屏蔽。咁所以嚟講咧，如果你話另外加一層好密嘅屏蔽喺外邊嘅話咧，反而係會有反效果嘅。咁所以咧，外置屏蔽呢啲嘅設計咧，通常嘅設計咧都係會比較疏落嘅。呢此其一啦。第二樣嘢係咩咧？佢主要除咗屏蔽之外啦，咁嚟講啦，佢係有第二樣嘢就係化震嘅作用嘅。咁當然啦，嗱大家去睇睇啦。咁會用一啲我哋叫 PE 嘅成分啦。咁而 PE 嘅成分嚟講咧，佢喺條線擺咗入去嘅話，其實咁放喺度啦。咁其實電線嚟講咧，有電流流動嘅情況下咧，佢會產生一啲嘅微震盪咧，都可以係俾佢吸收咗㗎嘛嚇。第三樣嘢好緊要，都係好緊要。就係咧，可以令到呢一條線咧同個地面係隔絕咗嘅。咁啊，其實大家都知啦。咁啊，其實電源線你知啦。咁啊，盡量嚟講係唔可以放喺地下，唔可以揩到地下嘅。如果你係通過呢一條嘅電話繩啦，咁啊，大家要見到下，通過呢一條電話繩將呢條電源線纏繞咗之後咧，係放喺地下嘅話咧，呢一條電源線嘅話咧係唔能夠接觸到地下嘅。咁啊，變相嚟講可以將呢條電源線咧其實凌空咧掛咗喺度嘅。咁當一條線咧，如果係凌空到可以凌空，尤其是喇叭線啦，可以凌空唔好揩到地下咧，你聽出嚟嘅聲音咧，你會發現咧，其實個場面嘅左右嘅闊度係會再闊啲，同埋咧成個聲音嘅取向嚟講咧，聽落去會更加有生氣，係冇咁牛嘅。咁所以咧，一般嚟講啦，咁啊，我哋其實好多客都問我哋喂 Peter， 電源線係可唔可以掂到地㗎？咁樣或者喇叭線可唔可以掂到地㗎？咁其實盡量嚟講啦，都係要盡量避免佢嘅。咁當然啦，我知啦，咁啊，你知喺香港嘅環境下啦，嘅環境係非常之狹窄啦，即係音響背面其實個空間亦都好有限嘅，其實就好難去做到真係將所有嘅電源線啊、喇叭線啊都凌空唔好揩到地下嘅。咁啊，唯一嚟講啦，咁其實就係可以靠咧，即係呢一類我哋叫做外置屏蔽嘅東西咧，令到佢咧係可以凌空到揩唔到地嘅。咁呢一樣嘢亦都係呢一種東西嘅作用嘅。其實 AET 出呢一條線啦，咁呢一個外置屏蔽啦，咁其實佢就再加多咗一樣功能，而呢一個樣功能咧就係要配合咧地盒嚟使用嘅。咁係啲乜嘢咧？咁樣咁啊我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啊大家都見到啦，呢一個東西啦嚇，呢個外接呢個咁嘅電話繩啦，其實個尾端咧擺近啲俾大家睇下啦。尾端下你會見到有兩個螺絲嘅螺絲位嘅。呢兩個螺絲位咧，其實咧如果大家屋企有玩開地盒啦，我無論你係Telos 嘅主動式地盒又好啊，或者係即係其他礦石型嘅地盒都好啦嚇，咁我係強烈建議大家咧係一定要接地盒嘅。好啦，咁咧只要將咧底線嘅叉位咧擺翻喺個尾，咁我哋上緊佢。咁樣咧，其實將咧成條線咧就將佢接咗落地盒啦，咁令到呢一條線個效能咧係可以提升，我諗都10幾20%嘅。即係由於啦，頭先講過話呢一條線本身佢係已經係做到一個咧係可以凌空嘅一個狀態，掂唔到地啦，所以咧箍咗之後，你會發現咧成個 3D 感啊、立體感啊係強咗好多嘅。最後，如果你話再可以嘅，我有玩地盒嘅，將佢接埋地嘅話咧，你會聽到咧人聲嗰種嘅密度啊，人聲嗰種嘅聚焦感同埋嗰種嘅現場感，另外高音嗰種嘅線條感咧係可以做到更加強勁嘅。咁好啦，咁啊今日啦，咁啊對於呢件嘅小配件啦嘅介紹啦係咁多啦，咁啊有咩問題嘅隨時 WhatsApp 我哋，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